咁而家你想要嚟睇呢一個單位嘅話，係需要提前驗資100萬先至係可以預約參觀呢一個嘅板房嘅嚇。歡迎嚟到綠城江山和明太空艙221方呢一個嘅示範單位。Hello， 大家好，又係我中山敏姐姐。今日率先帶大家嚟到綠城江山和明喺8月份全新加推嘅6棟樓王單位221方，客廳可以做到太空艙嘅設計。咁大家係咪好好奇、好有興趣睇呢套單位呢？嗱，講翻啦嚇，佢係24層，一共咧就係46套單位，因為1樓係冇單位嘅。咁而家你想要嚟睇呢一個單位嘅話，係需要提前驗資100萬，你有流動資金100萬或者股票基金100萬，先至係可以預約參觀或者睇呢一個嘅板房嘅嚇。咁至於到底呢一個操作合理定係唔合理呢？咁我哋就會放喺片尾嚟去講嘅。咁我哋就先睇咗呢個221方嘅樣板房，但係佢交樓標準呢，就係以毛坯交收嘅，售價就係430到500萬之間。咁當然買得呢一個單位嘅話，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想根據翻自己嘅風格、自己嘅 style 嚟去重新去裝修過呢一個嘅戶型嘅。咁喺睇呢個樣板房之前呢，我哋先簡單介紹下，同樣都係專梯專戶出翻嚟一個呢個 lift 位咧，全部都係呢個單位去用嘅。咁喺睇入邊嘅格局之前，我哋先睇翻我哋嘅平面佈局嚇。咁我哋而家喺佢嘅電梯前廳啊嘛，如果入門口嘅位置，其實佢嘅左手邊係一個 X 空間。X 空間係乜嘢咧？即係話隨你發揮嘅空間。而家開發商咧就做咗個偏廳，再加個洗衣房同埋一個工人套房嘅。咁但係因為除咗客廳、飯廳、陽台、廚房係開放拍攝之外咧，其他嘅房佢都係未開放拍攝嘅。咁呢個221方咧，按翻佢嘅戶型，一共係有3個套房，每一個套房都有專屬嘅衣帽間嘅嚇。咁我哋就一齊入去，跟住我個鏡頭嚟去欣賞一下啦。嗱，講得細緻啲啦，講得221方樓王單位，佢呢個子母雙開門咧，都大過其他係179嘅一啲戶型嘅嚇。咁我哋入翻嚟咧，頭先我講嘅 X 空間咧，其實喺呢個位置入去嘅。咁但係依家咧，佢就封咗佢，因為你如果221方咧，即係等於我哋冇一個叫做入戶嘅玄關位咧，咁你呢個大戶型，我覺得都係廢嘅嚇。咁但係其實佢咁樣做，我覺得真係好靚仔啊！你一入嚟就好似你住緊一套係500幾方嘅叫做係別墅咁樣嘅感覺嘅。咁呢個戶型咧，我最欣賞佢嘅地方係點樣咧？右手邊係我哋嘅叫做活動區，左手邊呢個位置入去係3個套房，包括我哋嘅主人套房、男孩房、女孩房。戶型上面係咁寫下，咁入翻嚟呢一邊咧，點解我話佢會係做到動靜分區咧？其實買得呢個221方嘅單位咧，其實佢未必一定係好多人住嘅，好多人係會想要一個空間嘅享受嘅。咁我哋過翻嚟呢個位置咧，做咗個水吧位嘅，呢度咧就對應翻我哋嘅飯廳啦。咁呢度嚇中意宴請朋友過嚟，嗒翻幾杯嘅，咁啊俾到位俾你。咁我依家在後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佢嘅 X 空間。X 空間唔開放拍攝，但係佢會做咗個偏廳，入邊就洗衣房同埋一個工人房嘅套房嘅。咁講真啦嚇，追求享受嘅好多人都係會請工人噶啦。咁啊，工人喺呢個角落位置設嘅廚房同樣。中島台 U 型設計，但係佢好就係呢個廚房佢嘅見光面多，
個窗係會闊翻好多啦。咁但係呢個位置其實就係北向。北向咧，而家我哋望落去係開揚嘅，但係到時後邊7、8、9座起咗起身咧，其實都會有少少嘅遮擋噶。但係遮擋個景觀，但係唔代表話呢個廚房嘅採光差嚇。咁過翻嚟，呢個就係我哋見到嘅太空艙客廳啦。咁而家開發商咧係將個陽台都推埋出去嘅。咁喺呢度咧，亦都要講一下佢嘅簡單嘅戶型佈局嚇。成個單位咧，佢嘅層高係3.15米。如果你買偶數層，亦即係話我哋而家身處呢個示範單位嘅4樓，陽台即係佢嘅6米挑高嘅空中花園，就喺我嘅左手邊嘅。咁如果你買基數層咧，即係等陣我哋要去睇嘅嗰套單位咧，就喺我嘅右手邊，喺呢一個嘅位置出翻去個空中花園嘅。咁其實兩者之間咧，開發商揀得佢嚟做樣板房，肯定有佢嘅道理嘅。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呢套單位，你個客廳係正住望住翻我哋嘅中軸園林位置啦嚇。咁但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咧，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正南向嘅。但係如果你揀叫做下邊嘅嗰個基數層咧，你嘅花園係北向嘅嚇，咁所以就係話佢揀咗4樓，除咗個朝向之外咧，呢個南向嘅空中花園望出去啱啱好係喺2座樓嘅罅隙，亦即係話你買得稍微高少少，係冇遮擋，而且再加翻上佢可以望到個下沉嘅一個會所，所以就係呢個空中花園，佢選擇呢一個4樓嚟去做啦，明唔明？咁我哋而家再出翻嚟睇睇佢呢個空中花園。咁喺飯廳出去空中花園之前咧，佢喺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個音響房㗎吓。如果到時係你哋自己買呢個單位，你又會將呢個位置係佈置攞嚟做乜嘢咧？可以喺評論區話俾我知吓。咁我哋出翻嚟，講真啦，221方，我覺得佢封咗個陽台，褪大個廳。呢一個嘅空中花園，我覺得就冇必要再去諗話點樣去圍蔽或者封起身啦。做個簡單好似呢啲遮陽棚，咁其實你想要享受啫，係咪？喺呢度生活270度望翻出去，呢個 view 我覺得係 OK 嘅。有時約埋3、5知己喺呢度，真係做個假嘅魚池，種少少嘅綠植，搭配一下呢啲，先至係叫做真正嘅享受人生啦吓。咁睇完咁靚嘅樣板房，我哋都要俾翻個現實大家睇噶嘛，係咪？落去下邊，我哋睇下佢喺清水嘅時候又係點樣嘅。Go！ 我哋而家咧就嚟到3樓，佢嘅交樓標準係清水板房噶。咁但係我哋可以好清晰咁樣睇佢嘅戶型格局嘅。先講咗呢個電梯前廳先，天花、牆身、地下全部都係佢嘅交樓標準啦嚇。咁但係如果講呢個樓王，我一定要挑佢嘅毛病咧，我覺得就係話佢樓下都好靚仔啊，大堂同埋佢嘅女王空間嚇。咁我哋等陣片尾會落去睇嘅。咁呢一個位置咧，挑佢，我覺得如果佢有埋冷氣咧，可能會更加凸顯呢個樓王同埋呢個太空艙戶型嘅呢一種專屬嘅貴賓感。但係其實因為中山呢邊嘅物價標準有定好就係3蚊一方嘅，咁如果你同樣3蚊一方嘅管理費，呢個位置裝埋冷氣，咁等於你呢個電費係攤分咗去其他流動咧，咁其實又係唔合理嚇。咁所以開發商咧，就你如果有需要嘅，就喺呢個位置佢預留咗插蘇位俾你嚟去裝翻嗰個冷氣嘅。咁呢個221方嘅戶型咧，佢嘅交樓標準咧，呢個叫做子母嘅雙開門咧，都零舍大氣過人哋嘅嚇。咁行翻入嚟呢個位置就係頭先我片頭企嘅呢個走廊嘅位置嚇。咁而右手邊咧就係佢嘅 X 空間，上面係我見佢嘅做法就係點樣咧？喺呢一個位置拉平咗佢，係變咗做工人房嘅。但係呢個廁所咧係細嘅，冇淋浴格嘅。咁但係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個偏廳，亦即係話喺嗰個飯廳嗰個吧台位後邊呢度係做咗個偏廳嘅。如果你有需要做4套房咧，其實呢一間房攞嚟做套房咧，其實都係
認真係舒服㗎吓。咁我哋頭先咪喺呢個位置嘅話，有個屏風嘅。咁呢個屏風後邊呢個空間咧，就係等於我哋喺飯廳出翻去陽台嘅嗰個叫做音響房嘅。咁如果係買叫做係基數層啦，即係我哋而家3樓呢個咧，其實我建議咧係大家將呢個空間咧劃入埋去右手邊嘅主人房咧，咁個主人房就會更加舒適㗎吓。咁我哋就開始睇啦吓。左手邊呢度3個套房，右邊就係我哋成個嘅活動空間啦。我哋先睇主人房，過翻嚟。嗱，點解我建議大家買基數層呢個位置咧，就納入埋主人房啦吓，等於呢個牆以外係嗰個飯廳同客廳啊嘛。咁你主人房呢個位置，你就可以擁有一個超級大嘅書房啊！我覺得係攞嚟做書房，衣帽間係唔需要啦，因為入邊有嗱呢個主人房270度轉角啊。呢個光線 OK， 而且呢個主人房你個床頭擺呢個位置，望出去園林會所兩個罅隙之間咧都可以望到靚景嘅。入翻去咁呢度咧，上面設計就係呢個位置攞嚟做衣帽間啦。咁啊廁所啊，行入去俾大家睇下呢個空間，你話夠唔夠大咧？浴缸、桑拿都 OK 嘅，佢呢個廁所幫你做晒水管噶啦。咁而且咧，上次我哋有講到個工藝板房有講就係下邊呢個排水叫做同層排水嘅，亦即係話你呢個廁所入邊呢度係唔會見到管，又唔使話再包管，又可以減少咗你個廁所沖水嗰種噪音噶啦。咁啊睇完主人房，我哋都過去睇埋男孩房、女孩房啦吓。咁呢個221方咧，因為佢大啊嘛，佢為咗保證一個動靜嘅分區，嗰邊係動嘅，呢邊係靜嘅，咁佢 set 到咧會有一啲叫做過渡嘅位置嘅吓，明唔明白？咁我哋一直行到呢一個嘅盡頭位就係一個男孩房啦吓。咁呢個我哋先睇咗先，呢個叫女孩房，咁佢轉過嚟。有個衣帽間，就住呢個位置做個衣帽間，咁入翻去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咁我哋輕輕過一過俾大家睇翻。咁呢一個房嘅話咧，佢嘅床頭調翻轉頭咁樣擺啊，咁靠住外邊都係望住翻小區嘅遠景嘅位嘅。擺大床三邊落床位，呢邊再做多個書台都 OK 嘅，因為你有衣帽間。好啦，行翻入嚟睇男孩房。男孩房呢邊咧，佢就要利用呢個過渡嘅位置攞嚟去做衣帽間啦，即係做衣櫃嘅。咁但係佢入翻嚟呢個廁所都唔細噶。擺浴缸咧就其實麻麻地噶啦吓。咁你睇到呢一個廁所咧，你唔好以為佢暗廁吓。呢個位置係有窗嘅，咁啊望一望啦。221方全部嘅廁所有窗啊，同埋你睇翻女孩房咁樣景觀，埋呢個221方嘅基偶數層咧，佢呢個佈局做得好，就係話3個嘅主要嘅房冚唪唥都係南向嘅，咁呢一樣嘢就係掂嘅。好，跟住行翻過嚟，我哋睇翻最真實嘅。咁頭先我哋上到去上邊啊嘛，呢個位佢咪做咗個放酒嘅酒櫃嘅，呢度係做咗個吧台位噶嘛，做咗個洗盤噶嘛。呢度左手邊呢個位置係仲有一個客廁嘅，咁仲有一個客廁，咁啊過翻嚟呢邊就係佢嘅廚房，睇到嘛？就未裝修之前係咁樣嘅，水管冚唪唥走晒天花噶啦。呢個客廳我哋喺上邊有講到噶嘛，上面嗰個偶數層咧。其實佢嗰個6米挑高嘅花園喺呢度，咁其實嗱，你喺呢度可以望到噶啦，可以望到下沉式嘅會所，望到園林嘅。咁如果係基數層吓，你喺微風之前啦，即係譬如好似樓下個微風之前咧，佢個陽台係咁樣行出去嘅，過嚟，咁樣行出嚟，有一個270度嘅轉角係過翻嚟嘅。咁啊，你可以呢邊咧就係挑高噶啦嘛。咁樓上嗰個單位咧係將個客廳係褪咗出嚟，係做咗
延伸出去個客廳，做晒落地玻璃，咁就可以望到到時呢個位置，而家未做園林啦，到時呢個位置冚唪唥都係園林嚟嘅。咁嗰個空中花園就喺呢度啦。咁但係呢一個叫做基數層嘅空中花園咧，望翻出去就會望後邊嘅7、8、9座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偶數層係確實係靚翻好多噶。咁另外咧喺呢個位置亦都順便講埋啦，因為佢有46號啊嘛，每一層係2伙嘅。咁2伙嘅嗰邊係西邊戶啦嘛。咁如果西邊戶嘅話，佢嘅前後啊，或者係佢主要嘅景觀咧，就會望住外街咯。但係佢後邊可能有少少嘅河涌仔嘅。咁但係咧，佢如果係西邊戶咧，呢個嘅叫做轉角嘅窗咧，冚唪唥係靠西啊吓。咁大嘅見光面咧，西邊戶咧，都會幾熱下嘅。咁啊，所以有得揀咧，盡量揀東邊啦吓。東邊呢邊嘅話就23套嘅啫，真係得23套嘅，唔係催你哋買吓。咁我哋一齊落去睇埋嗰個叫做大堂同埋個女王空間。我再講翻一下我自己睇完呢一套單位嘅嗰個個人感受 ，OK？ 睇完上面嘅樣板房同埋個交樓嘅格局咧，咁我自己就對呢個綠城江山和明第6棟就會有一個個人嘅睇法啦吓。咁而家佢開放拍攝嘅區域咧，就只係一個入門口嘅位置，同埋一個叫做係客廳、餐廳、廚房，同埋一個空中花園。其他嘅房咧，佢就冇開放拍攝嘅吓。咁其實我諗都係會尊重一個原創啦吓。咁然後第2點咧，我諗會有人會吐槽，就係關於佢呢個驗資100萬先至可以睇樓呢一樣嘢，會覺得喂，有咩咁巴士之弊啊？係咪啊？咁其實我又會咁樣去睇呢一件事啦吓。呢個單位嘅話咧，畢竟佢221方，430萬到500萬之間。你話佢貴，其實我又覺得佢唔係話十分之離譜嘅呢個價錢嘅。咁驗資呢100萬可能相當於係你呢一套單位嘅首期款。咁呢一個單位佢其實本身就得46套嘅。咁如果你仲要扣翻東邊戶、西邊戶，咁啊每邊就得23套嘅啫。咁可能佢哋係想要做嘅一樣嘢就係話，針對呢一個樓王單位嘅話，俾到啲客戶有一種更專屬嘅感覺。你有興趣，你係有想買嘅，我哋可以幫你約時間，俾一個好充足嘅時間去慢慢俾你去睇嘅。如果你買翻我哋179、119甚至139嘅，你可以隨便嚟去睇都得嘅。咁因為其實售樓部嘅話，佢嘅人力係有限嘅。咁有啲買嘅或者唔買嘅，全部都想去睇嘅話，咁可能你買得起嘅時候，你想去睇呢個221方嘅太空艙嗰個體驗感咧，係冇咁好嘅。咁其實我覺得佢咁樣嘅做法去做一個分流咧，其實亦都 OK 㗎吓。咁但係佢會唔會話一直都去做一個全部係驗資100萬先至可以睇咧？我覺得去到後期嘅話，佢會慢慢就會開放係俾其他人嚟去參觀嘅。咁我哋再睇翻吓，佢呢個產品佢講到佢嘅稀缺性。咁其實喺同一個片區，甚至可能係1年之內嘅4代宅咧，對標呢個221方咧，都係冇競品嘅。咁我哋首先講咗最近嘅呢個叫做御神嘅2期啦吓，佢係128方、148方嘅。咁如果我冇記錯就係呢個面積段。咁再講翻佢哋綠城江山和明嘅8號地，佢哋會做翻119、139方。咁好啦，又再講翻喺6月份甚至5月份新拍嘅4代宅用地。講起身佢供貨供出嚟嘅時候，都要去到明年嘅上半年，甚至係5月份到6月份呢個時間。咁我哋依家就大概係8月份啦。咁即係話你有7到8個月嘅時間去消化呢46套嘅單位。我諗開發商係有非常之有信心嘅。咁啊，現場提供嘅數據咧就係46套就賣咗5套，亦即係仲係得翻41套㗎吓。咁啊，佢哋講嘅話咧，我就照聽先啦吓。如果你哋有興趣睇翻呢個221方嘅，咁其實後期揾到我都會幫你哋監測翻佢哋真正嘅網簽數據嘅吓。咁
邊度嘅人會買呢一個221方嘅產品呢？如果講返本地嘅客群呢，我覺得佢名下呢至少係有一套嘅別墅喺手㗎啦，又或者佢本身係住緊別墅，又或者有別墅喺手，但係佢係嫌麻煩，唔想裝修啊，又或者呢間別墅嘅佢所處嘅位置呢，就唔係市區嘅，即係佢要嘅地段係滿足唔到佢嘅。但係呢個221方嘅大平層滿足到佢空間嘅，咁呢部分係本地嘅客群會購買。第二部分就係話海外嘅華僑客戶，因為佢哋用嘅都係美金啊、英鎊，對翻嗰個匯率差嘅話，其實佢哋會覺得係好抵玩嘅嚇。咁啊，但係亦都會有部分嘅香港客戶睇啱中山呢一座城市呢一個嘅生活，佢哋嚟去進行選擇一個佢哋預算範圍可以接受嘅呢一種嘅戶型產品嘅。咁其實好多人，如果你有睇過廣州啊，甚至珠海嘅四代宅咧，係中山嘅四代宅咧，佢嘅設計戶型嘅空間使用咧，確實係比起周邊嘅城市要高嘅嚇。咁其實佢呢個開發商咁樣去做咧，係將客戶群體係分咗類嘅。400萬以上嘅客戶，你進行驗資，我1對1幫你講解，1對1去服務你。400萬以下、300萬以下任你睇嘅，139就係300萬以下啦，179就係400萬以下嘅。咁另外我哋亦都講翻話旗江新城呢個區域啦，我哋都唔係話淨係吹佢呢個綠城江山和明有幾好嘅。咁旗江新城呢邊有好多嘅 agent 會吹呢邊會有個地鐵站啊，南中城際站。咁我喺呢度咧亦都要潑各位嘅冷水，呢個係一個預留站嚟嘅。預留站就係話佢幾時會開咧？咁原底計劃呢個預留站係會同我哋中山未來嘅地鐵 S1、S2線係連通嘅。咁如果你係打算喺呢個區域，你預咗係要等5年，甚至係8年呢個時間，未來有地鐵一旦開通，你係第一個受惠者。咁但係你需要等嘅時間係相對嚟講係會比其他嘅位係會長翻少少。咁如果你係話打算係考慮係退休啊，直接係想要一步就即刻周邊現成嘅配套乜都有嘅話，其實我又唔係話太過咁樣去建議你買呢個單位嘅嚇。咁你又煩裝修啊等等嘅，咁其實我都會建議你會考慮一下，就係話喜匯嗰個樓盤450萬左右呢個價位，203方、205方，雖然佢冇上面嗰個體驗嘅感覺咁強烈，但係佢係32畝，203、205方就同316方嘅話係同一個位置，22畝，只係100戶就去享受呢一個空間嘅。咁佢嘅價錢就450、460就有埋裝修，你就可以好輕鬆咁就上車，而且佢嘅收樓時間咧，亦都會相對比呢個江山和明係會快少少噶。咁但係你話哦咁樣去對比，我其實亦都覺得唔係好啱嘅。呢個產品如果你目前對比市面上面係真係冇競品嘅，只不過係話你接受呢一樣嘢430到500萬之間，你大約再加多100到150萬嘅預算去做裝修嘅，接受得到嘅，我覺得係冇買錯嘅。就算你第日買翻出去嘅話，呢種嘅客戶群體都係好極小眾嘅客戶群體嘅嚟嘅。咁啊，再加翻上就係話，亦都好多人會有講過石岐區呢個學校嘅預警嘅。確實㗎，唔單止係石岐區，其他嘅區域都係。咁譬如講呢度樓邊全部起晒起身，而家劃分旗江小學或者係石岐中學，到第2日嘅話，呢邊滿咗之後，會唔會再劃分過去嗰邊咧？就未必嘅。所以綠城江山和明呢個樓盤咧，其實自己門口都有幼稚園㗎啦。你遲啲佢招收咗生源之後，你就未必又走過去龍湖香山中啊，或者呢附近嘅幼稚園啦。咁所以係做得呢個旗江新城咧，政府都會有一個規劃或者係佢嘅配套喺呢度。只不過有啲你現時見到嘅，譬如好似講旗江嘅體育場啊等等呢啲，但係有一啲咧佢需要係一個發展嘅時間嘅嚇。咁嚟到呢邊總結，你真係好中意呢個221方咧？我個人覺得就係話，你認為佢貴啊，等唔等呢個問題咧？我就覺得係見仁見智嘅嚇。譬如講，我哋講買手袋啦嚇 ，LV Prada，你買一個限量版，其實佢個手袋係同佢賣緊2萬幾蚊、2萬幾蚊、3萬幾蚊，甚至10幾萬嘅
包，其實佢嘅款式可能仲好睇過呢個限量版嘅。咁啊，只不過係限量版，你自己有經濟實力，我睇得起呢一樣嘢，我中意呢個包，我有能力，我為我自己中意嘅嘢去做一個埋單嘅啫，係咪啊？咁我覺得又合理嘅喎，係咪咁講啊？咁嗱，46套之中咧。如果你哋真係啱買嘅話，我建議你哋係揀東邊戶嘅。東邊戶嘅話咧，佢23套，其中基數層有12套，偶數層係有11套。如果買都買咗啦，唔好撐嗰少少嘅錢啊，盡量揀東戶啊，因為西戶嘅真係嗰個客廳嘅感受係好熱好曬嘅嚇，同埋嗰個景觀嗰方面嘅嘢，我都認為係揀翻偶數層示範單位嘅呢個邊嘅嗰個位置係最優選嘅嚇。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我都冇咩特別嘅權限，都係需要去驗資嚇。目前呢個情況咧，都係要驗資先至可以睇樓嘅。咁關於係綠城江山和明第6棟221方呢個太空艙嘅戶型咧，我哋就今期介紹到嚟呢一度啦。咁就希望我分享嘅呢啲資訊咧，可以幫你哋喺中山揀到一套心水嘅單位嘅。咁啊，記得繼續 follow 翻我嘅頻道，或者你覺得你身邊嘅朋友有需要呢個戶型產品嘅話，你又覺得我講得 OK 嘅話，將呢個 link 轉翻俾你嘅朋友啦。拜拜。中山買樓唔使周圍供嚇，揾敏姐姐中山置業導航啊！喺中山做咗23年，土生土長嘅本地人，講得一口流利嘅粵語，同你交流零障礙，而且中立客觀。拜拜，得閒飲茶。中山買樓，敏姐姐幫到你手。